一如以往咁好食，究竟係咪咧？同埋嗱係夠緊實嘅。我成日講咧，我哋去芳村啊、肥姨嗰度買嗰啲咧就差唔多啦，冇俾嗰個啱瞓醒嘅靚仔遮住咗就 B 添。淨鹼水粽4蚊半，土豬花腩鹹蛋，同埋真係我好中意個肉用得好克制呢個肥花腩啊，係啊，丁咁多係啊。咁至於呢邊，正如先頭所講，好多屋咧已經變成咁樣樣啦，危防危險，請勿靠近。嗱，上邊寫住木牌頭啦，係嘛？我冇記錯噶嘛。首先第一個我哋要去嘅地方係大南路小學，而家已經8點半啦。咁好多同學仔就肯定已經返咗學嘅，就喺前邊嘅啫啊。去大南路嘅方向，咁係大南路小學就梗係喺大南路噶啦。同以往一樣，我都係未食早餐嘅，又係呢一句啦。咁到時再算啦，我哋食乜嘢？因為呢邊早餐檔咧其實係咁噶，唔似西關咁多嘅。嗱，我喺呢度附近長大啊！如果你而家問我一個人食嗰啲小食店有啲咩啊？哇！真係拗爆頭喎！真係要諗一諗先至有印象咯。哦，而家廣州咧嗰啲旅遊區啊嚇，尋日又係經過寶源路嗰邊咧，又整外牆，呢度又整外牆喎，呢度就係廣州市第一宮啦嚇，第一宮嘅對面啦，第一工人文化宮啊！係咪好得意啊？啲名改唔到㗎啦嚇！全部圍晒啲外牆咁嘅喎，但係其實呢度係好多餐廳嘅，不過就早餐應該冇啦吧？因為北京路呢度咧，相對遊客嘅感覺係濃重一啲嘅。咁如果要揾嘢食嘅話，可能要遠離咗佢咯。但係起義路嗰邊又唔算太多，海珠廣場又冇乜。諗落真係拗爆頭喎！大家睇下對面餐廳就多啦，都係坐低點餸食飯嗰種嘅，又有啲仲有米芝蓮添㗎。咁啊，再行前少少，可能翻到去洋總會嗰度會有啲，但係都係坐低點餸，唔係話小食店嗰啲咯。喺漁山市裏邊有一個嘅。啱好經過呢個消防局喺度訓練中喎，到時喺度練習噴水啊！咧，我哋嚟到大南路啦，咁啊再往前少少嘅大南路小學，我記得以前呢度仲有好似叫榮生啊，我唔係好記得啦。潮州魚蛋粉啊，咁都冇埋啦嚇。可能啲師傅年紀大想退休啦。好食㗎嚇。咁啊，仲有前邊咧，如果係要食早餐咧，仲有呢個太平沙財記牛腩粉都係唔錯的，就係呢度啦，抵食㗎。咁我記得佢哋好似冇辣椒醬賣嘅，咁我唔記得啦。有人都幾多嘅。至於大南路小學咧，就喺前邊。之前都多次講過，小時候就喺大南路住嘅。咁當時咧，我戶口都係大南路嘅。咁啊，眾所周知咧，讀小學咧係要跟戶口嘅。但係喺我讀小學之後先至有呢個規定嘅啫。咁原先我其實應該係入讀大南路小學，我戶口就大南路啦，冇理由唔係大南路小學㗎。咁但係因為我呢個年代咧冇就近入學呢啲事情啊，咁所以咧我就去咗吉祥路小學嘅啫。我有好多表弟啊，各種咧都係喺呢度讀小學㗎。咁佢學校面積不是太大的，但係佢哋都有一樣好出名嘅，就係打排球啊！咁啊真係打排球啊！我啲表弟啊，身邊嗰啲朋友喺大南路小學畢業嗰啲咧，個個都係打排球咧。雖然未知都話要打職業，但係咧都起碼識啊！咁就係咁啦。佢個門面咧就極細嘅，就係僅此而已嘅啫。大南路小學於對面咧就最為出名嘅廣州市越秀區兒童醫院。曾經有一段時間話佢要搬，因為呢度附近地方實在太細啦。我又有好多同學啊，啲阿爸阿媽就喺裏邊做工嘅，有啲藥房啊執下藥嘅，
就唔係大醫生嗰種。咁咧都好熟悉㗎啦嚇，因為我都講過，我就喺度睇病睇大嘅，睇到10幾歲都仲喺度睇病嘅。咁面積係好細，準備搬，但係講咗好耐，準備搬去東風路嗰邊嘅，即係正骨醫院嗰個方向嗰個位置嘅。咁但係一路都未成到事咯。咁我哋繼續行啦。同一位觀眾要求嘅，佢話想去西環街行下，等我睇下西環街點樣過去先。又或者前邊有個食粽嘅地方都係唔錯。講起食粽嘅鋪頭咧，就係呢個，睇住佢慢慢由細間變到好大間嘅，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嘅喎。話有啲鹼水粽4蚊半，鹹肉粽6蚊半，咁啊選擇都多嘅。又有瑤柱叉燒鹹蛋黃鹹肉粽喎，係咪應該試下咧？我嘅早餐又到啦，咁我係好中意食粽嘅，叫咗份最大嘅13蚊一隻。佢哋呢度好出名嘅，做咗好多年啦。以前我喺起義路翻工嘅時候咧，有時候收工經過都會喺內街裏邊買嘅。咁真係由小店開始做起嘅。呢個就叫瑤柱雙黃鹹肉粽，勁喎嚇！咁佢應該係似地台山粽嘅做法，因為果蒸粽唔係咁樣嘅形狀噶嘛，唔係長條噶嘛，係倒三角形噶嘛，佢係有少少長條嘅，裏邊就係咁噶啦。鹹蛋黃夠勁啦，肥豬肉唔算太多嘅，一如以往咁好食，究竟係咪咧？同埋嗱係夠緊實嘅。我成日講咧，我哋去芳村肥姨嗰度買嗰啲咧就差唔多啦。肥姨嗰度啲仲未有咁大隻嘅，呢個咧大隻啲咁，但係當然係肥姨嗰度平好多嘅嚇。呢度係13蚊，肥姨嗰度2蚊半。呢度啊蒸埋嘅，肥姨嗰度唔蒸，呢度冇鹹，呢度有鹹蛋黃，肥姨度就冇鹹蛋黃。其實肥姨唔係好肥嘅，我都唔知點解叫肥姨嘅。試下呢個啦。都係好緊實嘅，嗰啲豆同埋糯米比例咧配合得啱啱好嘅，啲花生又夠腍，同埋咧可能因為細隻啊，阿肥姨嗰度咧有個小問題咧，就係佢啲肥豬肉咧會走埋一邊嘅，咁當然亦都唔會有乾瑤柱咧，呢啲係成本嘅原因嚟嘅啫。如果作為早餐日日食，要買翻幾自己蒸咧，咁梗係肥咗度好啲嘅。但係如果作為遊客路過買嘢喺度都唔錯嘅。咁同埋咧，佢哋鋪頭啊係仲有其他嘢食嘅，其他種嘅，有鹹粽有甜粽。我而家食緊呢個13蚊嘅已經係最貴嘅。有啲咩咧？啱好俾嗰個啱瞓醒嘅靚仔遮住咗就胡 B 添。淨鹼水粽4蚊半，土豬花腩鹹蛋黃鹹肉粽10蚊啊！最普通嘅鹹肉粽8蚊。小遺憾嘅就係咧，如果佢有賣茶咁嘅一流，又或者自己沖壺茶嚟，因為咧始終食粽咧或多或少都有啲油膩嘅。佢肥豬肉又用得好克制嘅。嗰啲綠豆嚟嘅，脫殼綠豆再加埋少少鹹蛋黃，同埋佢係有俾台客人食嘅。包括我而家坐緊呢度，同埋裏邊都係。最初我以為係冇台㗎，咁我諗住拎住走好似唔係太好，咁有台，所以我決定喺度食嘅啫。因為我自己咧食粽啊，我係食到好鹹嘅，我仲要落豉油嘅。咁我使唔會冇咁鹹咯，好奇怪。啲嘢咧我就要冇咁鹹，但係食粽咧我可以食得好鹹。所以有鹹蛋黃就好緊要啦。哇！好綿啊個鹹蛋黃。哇！個鹹蛋黃好大隻，同埋又唔算好油嘅，應該用得幾靚啊！有啲唔靚嗰啲咧，佢中間嗰粒咧同個邊邊咧係會甩開嘅，佢呢個唔會有乾瑤柱，同埋真係我好中意個肉用得好克制呢個花腩啊，係啊！
丁咁多係。咁我慢慢食飽之後咧，我會去西環街。啱先我睇下手提電話地圖啊，百和坊應該已經冇咗啦，或者一路上我會再睇下先。但係西環街肯定喺度嘅。慢慢食飽之後，再帶大家去睇，因為仲有好多地方未去。好啦，我又食飽啦，咁啊係真係幾好食嘅，佢比較清淡唔油膩，我好中意呢一點。咁總結一下啦嚇，如果咧要翻到嚟呢度附近咧揾嘢食，揾啲小食店嘅，唔冇咁遊客感覺咧，就3間啦。第一個呢度食粽係有地方坐嘅，咁除非你好厭惡坐喺路邊食啦，咁但係佢又有室內嘅喎。咁啊，另外咧，第二個咧就係前少少啱先喺門口經過嘅，太平沙啦。咁啊，太平沙嘅遊客感覺會多啲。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翻去後邊街，係我呢3間我都係食過嘅，就係喺公安局對面嗰條街嗰條路仔行入去嘅潮街美食，食豬腸粉。咁啊，我如果係小食店早餐推薦呢3間。接落嚟咧，仲有一個更好嘅消息咧，就係因為始終咧，我喺呢度長大，所以咧有好多親戚朋友啊、同學喺呢度附近。我問過啦，我已經揾到百和坊喺邊啦，就喺前邊嘅啫，喺前邊望樓住。咁啊，西環街我梗係揾到嘅，原來百和坊還是有的。咁啊，究竟係咪咧？究竟我啲同學有冇記錯咧？唔知，去到再講。就已經揾到百和坊啦，咁咧有同學俾咗資料我咧，就話係呢個有記士多就得㗎啦，咁我一查又真係揾到喎。咁啊，同觀眾揾嗰個門牌號碼係有一段距離嘅。觀眾要揾嗰個門牌號碼喺咪度，我唔知嚇，又冇辦法證實到咁細緻嘅。但係揾到6號咯，就過去大概點行咧？大概應該行翻木牌頭嗰度過去就得㗎啦。係咪叫木牌頭咧？但係呢度就寫木牌橫街，但我印象係木牌頭嘅喎。唔知有冇記錯啦？啲名嗰啲嘢係咪好大懵嘅我喺度過去。之前我咪推薦過呢個酒店嘅，咁啊有住過嘅觀眾咧都話各方面一切還好，但係可能比較新。咁咧裏邊啲裝修未仲喺度，不過而家講緊係幾個月之前啦嚇。而家咧呢個就係佢哋朝頭早嘅情況啦。咁啊喺度上面應該係會有自助早餐嘅，因為我住過佢哋上次喺深圳咧就住佢哋旗下嘅一個酒店啦，華住會咁應該係有早餐嘅。咁但係如果大家覺得食唔慣嘅，咁啊好似跟住我先頭咁樣樣咯，過去食牛腩麵又或者食粽都得嘅。至於其他咧，我喺度住咗咁多年啦嚇，你哋可免則免嚇。係啊，如果要方便嘅就係呢2間揀得過嘅啫。如果你要食嗰啲嘅話，不如去西粉買個包好過啦。嗰啲不必啦，不必啦。廢話少講啊，去木牌頭。即係譬如呢啲咁咧，係啊。咁啊前邊仲有個煎餃都可以試下咯。都係遊客生意啊，不過從80年代開始做嘅遊客生意啫。咁啊也就僅此而已。我喺呢度入去就玉大河可以穿翻過去起義路嗰個方向嘅。白珍仲要未開門添。嗱咧，以前啲遊客生意係咁做噶嘛，真係白珍都係唔錯嘅。呢度咧就係西環街啦。咁百和坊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嘅。咁啊，附近咧就有好多呢啲批發嘅商場，譬如話我左手邊嘅駿田批發廣場，咁亦都係存在咗好多年㗎啦。與此同時，西環街呢度咧有好多屋都係變咗危樓嘅，咁啊可能我記得當時咧，因為發展商同政府有唔同嘅意見啦嚇，對於各個細節咁所以咧就變成而家咁樣樣啦。有好多咧都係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嘅爛屋嘅，爛晒嘅。有冇人住啊？我估應該都冇㗎啦。咁至於百和坊咧，應該就喺前邊紅色嗰個位置嘅，睇下我啱唔啱啦嚇。好似面前呢間屋咁咧，已經全部
爛晒，變到咁樣危樓，肯定係冇人住㗎啦。如果唔係因為隔離有一個批發市場，所以有車出車入，又或者因為近北京路嘅咧，應該都幾荒涼嘅嚇。咁啊，八和坊睇下係咪喺右手邊先？其實根據地圖顯示咧，已經過咗有記士多㗎啦。睇下前邊嗱，呢度八和坊啊10號，咁啊已經係八和坊，喺呢度入去，好明顯係入唔到去嘅嚇。木牌頭冇錯啦，我都見到嗰幾隻字啦。如果可以嘅話，應該呢度就行得到入去啊！嗱，亦都已經荒廢啦。上邊啲屋咧就是這樣的，一行一行全部都係咁嘅。我嘗試跟住前邊呢個位阿姨啊，去前邊睇下，佢會唔會往右轉係有路嘅？咁至於呢邊，正如先頭所講，好多屋咧已經變成咁樣樣啦，危房危險，請勿靠近。嗱，上邊寫住木牌頭啦，係嘛？我冇記錯噶嘛。呢度就係木牌橫，應該係橫街嘅橫啦，但係就冇街字嘅。我睇下入去裏邊什麼樣子咧，就係咁嘅咯喎，係咪？冇噶啦噃，八和坊都應該冇咗啦啊！就係先頭我哋睇到門口嗰幾間嘅啫，但係裏邊呢棟屋咧都係好民屋風啊，有部分仲有人住嘅噃，係咪？但係呢度係木牌頭、木牌橫就唔係八和坊嘅。好啦，呢個就係我嘅答案啦，希望觀眾能夠滿足得到啦嚇。最起碼大南路水有揾到啦，又或者都已經行過下佢以前住過嘅地方，因為觀眾要揾嘅係46號啊，好明顯先頭嗰度係10號就肯定冇㗎啦。咁我嘗試行勻呢條路嘅西環街。嗰個叔叔仲喺度講，朝頭早西環街係好多人嚟買餸，憑我記憶嚇。以前呢度確實係真係好多人買餸。我記得好似我細個嘅時候咧，阿媽都會嚟呢度買餸嘅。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鹽運西嗰度係有市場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不過可能我嗰陣太細個啦，我都冇乜印象啊。咁啊，時至今日咧，原來其實都仲有啲菜販喺度賣下菜嘅喎，雖然未至於到話熱鬧嗰陣，即係我唔記得係咪啊，即係有嗰陣嘅情景啦嚇，但係都 OK 喎。嗱，有賣下水果咁樣樣，因為咧喺呢度往右轉出去咧已經係高第街嚟㗎啦，有啲賣下肉㗎啦，又有啲小食店啦。呢度繼續係木牌頭同埋西環街嚟嘅。賣肉㗎啦，又賣蔬菜咧，又賣下魚嘅又有啦 ，OK 啦都算。唔知呢度行入去又會係點？過翻係高第街嘅啫。咁啊，不過我哋唔行啦，我哋過翻高第街咧，因為我下一個環節咧要翻去廣圍路嗰個方向嘅。基本上就睇過啦。北京路周邊咧，除咗遊客喜愛的地方以外咧，其實大多數都係咁，因為好舊啊呢一區。遊客成日會去嗰啲地方，梗係改造過。即使以前北京路咧未變步行街嘅時候咧，都係好舊嗰種感覺嘅。有好多地方咧都未改過嘅，譬如好似面前賣衫呢啲地方啦嚇，而家就改緊嘅啫。而家整成點啊？而家仲繼續整緊咯。不遠，我哋又嚟到廣仁路啦。咁我接落嚟呢個環節係會圍繞正南路啦、廣中路啦同埋錦榮街嚟進行嘅。咁啊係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喺面前呢度往左轉就去到中央公園㗎啦。咁即係公園前地鐵站啦。咁啊呢度咧就稍微遠離咗北京路旅遊區㗎啦。咁喺呢度附近咧餐廳有呢個咯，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但係嗱就係咁樣樣啦。要喺前邊往右轉，唔好再轉其他地方咧，就係粵華路。咁啊喺前邊稍微往右轉直行咧，就已經係正南路㗎啦。前
前喺呢度咧係有一個客運站啊，即係坐車，譬如話去江門啊，去惠州啊嗰啲地方嘅。咁唔喺呢度嘅，喺呢度過去啊，喺呢度過去嘅，呢度過去嘅。所以咧呢度亦都會有巴士站啦、14號車總站啦，各種都係圍繞喺呢度附近嘅，即係其中一個交通樞紐啦。咁啊時至今日就當然唔需要啦。喺前邊咧就係正南路啦，正確嘅正。咁啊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一間大醫院嘅越秀區中醫院。咁我記得咧，我有一個小學同我爸爸咧都係喺呢度做醫生嘅，咁啊都係服務附近嘅政府部門嘅人士啦嚇。至今日咧，而家呢度靚咗好多啦。我記得以前呢度經常係會塞車，因為裕華路係好窄嘅，但係咧又可以穿過去倉邊路同埋上小不立交㗎。咁所以咧係會好大嘅車流量。咁只要我哋咧就往呢邊轉，呢度咧就係裕華路同埋正南路的交界。如果繼續往前行，就會去得到東風路，應該係算東風中路嘅。咁喺呢度咧新起咗好多呢啲大樓，其實好多年㗎啦，已經落成咗。咁寫字樓啦嚇，同埋喺呢度亦都會有一個比較有歷史嘅建築物嘅就係都督府啦。咁呢度咧已經寫晒都督府的資料啦，我就不一一細數。講明咧，廣州呢度附近以前咧就係政府所在地，同埋仲有呢個會計師公會都係喺呢度。以前我仲做緊會計嘅時候咧，即係我梗係唔係會計師啦，但係有時候咧都會有一啲資料要交過嚟嘅，但不多。偶爾主管會安排我過嚟，因為我對呢度比較熟悉嘛。喺呢度入去就係廣中路啦，亦都係先頭我提及嘅都督府所在地啦。咁我會先行埋正南路先嘅，喺前邊往右轉，先再調翻轉頭行廣中路。咁喺醫院門口都係咁樣噶啦，亦都會有好多救護車啦。喺廣州嚟講咧，呢間醫院喺呢度附近唔算話好旺場嗰種噶啦。唔似話附近即使正規醫院咧，都要比佢熱鬧得多嘅嚇。譬如此咧，咁佢都係一個好大型嘅醫院嚟嘅。越秀區中醫院區屬嘅醫院嚟計咧，佢個面積都唔細嘅啦。就係呢度。我記得以前咧，佢門面咧係好細嘅，好似咧先頭我哋經過越秀區兒童醫院咁上下嗰種感覺嘅。不過時至今日，梗係整到靚晒啦，大型醫院咁啦嚇。我咧而家前邊見到嘅就係錦榮街啦，咁我會喺度行入去嘅。唔知我有冇記錯啦嚇，因為咧觀眾以前曾經喺度住嘅，咁咧我對呢度咧應該就冇觀眾咁熟悉嘅，同埋呢度係有一間小學嘅，但係喺我印象中附近讀小學長大嘅我咧，呢間小學喺我印象中唔算好大，亦都唔算話勁出名嗰種嘅。呢度錦榮街冇錯啦咁都係有呢啲面前見到咁樣咧，有啲民國風嘅建築物。至於鏡頭嘅呢邊望過去咧，就係醫院的一部分了。咁應該係啲治療診室，啲醫生就喺度診症啊嚇。咁廣中路咧唔同廣惠路、廣大路呢邊咧相對冇咁熱鬧嘅。雖然都係講乜嘢路廣乜嘢路，但係相比之下，同嗰邊廣惠路、廣大路比起身喺呢度咧，相對就安靜得多啦。如果唔係因為有醫院嘅加持嘅話咧，我相信呢度會更安靜啦嚇。有好多都係本地嘅老街坊啦。即使廣中路小學咧，唔算話好出名都好啊，其實佢面積都好大嘅喎。喺我印象中，以前好似冇咁大嘅。咁當然亦都唔排除我記錯㗎嚇。我係經常記錯嘅。面前就係廣中路小學啦。我記得啦，佢係有2個校區嘅。咁另外一個校區咧就係行前少少，叫做越華校區。咁我唔記得啦，真係。會唔會以前就係越華路小學咧？不足為奇啦，因為附近咧係好多學校㗎。咁我又回覆翻啱先，我行到去
大南路小學講嘅事情咧，喺我嗰個年紀咧就並沒有就近入讀呢個政策嘅呢個規定嘅。咁都係我阿爸是但喺附近揾間學校，同個校長好似有丁咁多交情，咁就過去讀書㗎啦。咁如果真係揾唔到咧，3年理啊嗰啲都要讀嘅。咁啊及後先至會有一種説法就話要就近入讀㗎，要睇翻戶口簿㗎。咁佢係會統計有幾多適齡學童咁樣嚟安排劃分街道嘅，因為1到6歲你就要讀書㗎啦嘛，係咪先？而且當時咧並沒有太多講話私立學校呢一回事㗎，咁所以咧都安排得係幾齊整㗎啦。睇下附近樓價，豪賢路、太遠了不提，裕華路啊，商住兩用左邊啊沙苑地鐵站隔離嗰個咧280萬喎。同埋裕華路啊、右上角廣中路，哇都唔平喎！呢度附近啲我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喺前邊往右轉，咁行翻去呢幅牆，即係學校嘅後邊啊嘅地方。呢度就係廣中路小學其中一個校門。咁會唔會有一種可能，其實佢哋係連埋一齊嘅咧？不得而知啊，應該係嘅。咁即使話先頭我係記錯咗，話仲有個裕華路小學，但係憑我印象確實係有個裕華路小學嘅喎。我嘅記憶會唔會錯亂咗啦？如果會嘅話，觀眾請告訴我啊！呢位觀眾，因為對於呢度嚟講，我肯定係冇你熟嘅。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呢度係錦榮街9號。錦榮街呢條路咧，都算比較長㗎，唔係好似琴日去見到嗰啲咁咧，行幾步咁就行完㗎啦。我哋喺呢度轉過去，嗱喺鏡頭正前方咧，就已經係會翻到去裕華路㗎啦。咁啊左手邊咧就叫小東營。咁小東營嘅營係咩意思咧？即是話以前啊清軍入城之後咧，係喺度有兵營。喺我嘅右邊咧，仲有一個清真寺嘅。唔係好大嘅啫，咁同埋喺革命時期咧咁咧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指揮部嚟嘅，咁所以附近咧係隨便你就揾到好多關於呢啲有歷史嘅建築物，而且我講得出嘅咧只係冰山一角嚟嘅，仲有好多㗎。咁就好似上一集咁咧，我哋去到西關咧，見到好多都係粵劇名伶住過嘅地方啊，差唔多就係嗰種感覺啦。啦，咁啊，該行嘅就行完啦。前邊咧就已經係裕華路嚟㗎啦。咁啊，不是觀眾要我去嘅地方，希望觀眾可以滿足得到我俾佢嘅呢個答案啦。咁啊嗱，後邊咧又有一個醫院啦，係咪？呢個係越秀區婦幼保健院，我記得係。咁啊，之前咧去過東高大道，咪同大家講過，嗰度有越秀區婦幼保健院嘅，因為以前咧東山越秀合併啊，嗰度其實係屬於東山區，而我身後邊咧就正係越秀區婦幼保健院，即係越秀區嘅婦幼保健院啦。咁係會有唔同嘅，但係而家嚟講職能其實係一樣嘅啫。就算我係天河區嘅人，我相信如果小朋友要出世，都係可以嚟呢度生 BB 嘅嚇。嚟我就會往法正路嘅方向行過去，咁係會經過倉邊路一小部分嘅。咁喺呢度轉過去，穿過東風路，咁就會到得到㗎啦。嚟到附近又睇下啲樓價，呢度睇得清晰啲嚇。裕華路100萬，學位房嘅30平方都唔夠喎。咁其實又 OK 嘅100喎，但係應該係住嘅環境會比較差。下邊裕華路200萬，48平方米，繼續都係廣中路小學。咁然之後都府，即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啦，上邊亦都係廣中路小學嘅195萬啊，咁啊都貴啊！嗱，再嚟啊，裕華路啊，168萬，應該已經裝修好嘅，大多數咧都係學位房，話仲有呢個民政廳大院，差唔多500咁滯喎，100平方都唔夠啫，哇，好貴！廣中路小學位大多數都係
學位房嚟嘅，喺附近嗰啲啊，我講。咁至於咩文德路、文德廣場啊、倉邊路小學呢啲就不講了。我哋又嚟到小北路輔路，喺前邊往右轉就係法政路啦。如我先頭所講喺呢度附近咧都係好多政府部門所在地，所以啲路名咧係會比較有趣。譬如好似法政路咁啊嚇，咁喺前邊就有一個好大嘅政府部門啦。以前咧連東風路都仲未有嘅時候，未變成咁闊嘅路嘅時候咧，咁當然肯定係已經有小北路啊，又或者法政路噶啦。對面就係小北路嘅一部分啦，前邊呢個位置就係小北路小學，咁喺呢度轉過去咧就法政路，同附近咧好多路不一樣啊！呢度咧一入到嚟咧，突然間會安靜咗好多，變得安靜咗好多，因為行到盡頭咧就係我之前講嗰度啦。呢度咧又有一啲大嘅寫字樓啦越秀城市廣場咁啊，國企嚟嘅仲又有咖啡店啦咁我哋繼續行法政路咧，喺我心目中唔係一條好長嘅路，喺呢度咧都會有一啲比較古舊建築、民國風嗰啲咧，就唔係面前呢啲喺前邊有不少嘅。我好多年之前咧，曾經嚟過呢度，有個酒吧都係唔錯嘅，即係嗰啲飲下紅酒啊，價錢不是太便宜嗰種。再嚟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即係唔係呢度行過去，我意思係就可以去到正骨醫院㗎啦。所以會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就係喺外邊東風路咧係難得有個地方係會好多車，東風路大多數地方都冇乜車嘅。咁譬如話上東濠涌嘅位置啦，又或者正骨醫院門口啦，都係好多車。你哋繼續行法政路啦，大概5-6分鐘就會行完㗎啦。同埋因為呢度咧好近越秀北路咁所以呢度啲樹木咧同越秀北路係差唔多都係好茂盛。再嚟，我記得路名啦，再往前行咧，其實嗰度叫德政北路。咁點解叫德政北路咧？其實德政路、德政中路、德政南路大家聽過啦但係咧德政北路咧其實係跨過咗東風路，俾東風路斬開咗嘅。譬如好似對面咁就有我先頭所講一啲比較民國風嘅建築物啦，但係咧呢度附近嘅呢一種建築物咧係比較早就已經有重新整過外牆㗎啦風貌係留得住嘅。大嘅結構肯定都係冇好大嘅變化啦，但係好多都已經整過晒，譬如啲窗咁。大家見到咧就唔係再話用以前嗰啲木嘅窗戶，只有極少量嗰個咩彩票樓上係有嘅，係咪？仲係用木嘅窗戶，可能咧都已經翻新過，有唔似去到西關嗰啲咁咧爛溶溶，隨時會爛嗰種感覺，甚至乎對面正中間呢個咧仲有落地玻璃添。如果要去正骨醫院嘅話咧，其實有時候喺呢度落車會方便啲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女咧都試過要嚟正骨醫院甩臼咁我就係嚟到呢度落車，喺前邊行過去幾方便嘅。再嚟德政北路咧，其實已經差唔多到。德政北路就係我先頭所講政府部門所在地，亦都係上東濠涌嘅一個上橋位啦，嗰度超級塞車嘅。同珠江新城唔同，嗰度咧就更現代化嘅，都係會有政府部門。呢度咧就有更多樹木啦，譬如面前見到咁，珠江新城係一定揾唔到嘅，亦都會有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可能甚至乎60-70年代嘅建築物啦、屋啦、宿舍可能會係咁，但係咧後邊又有啲新起嘅，呢啲就係應該我估係政府部門嘅地方啦吧銀行嘅，不過我諗有部分係都唔出奇啊。
外邊咧平衡住嘅咧就係東風路啦。咁喺呢度一穿出去就東風路，好方便嘅。梗係啦，四通八達啊嘛，又夠安靜啊，就係呢度啦。我成日講嘅政府部門，其實咧嗱又唔好話，又點講？我哋睇下廣東省嗰啲政府部門，或者廣州市政府部門面，係咪？呢度係其中一個，真係我唔會用寒酸呢兩個字啦，但係真係好低調嘅，唔似有啲地方你話廣州有冇錢傻嘅咩？係咪？幾簡單係咪？叫做大啲嘅就真係翻到去紀念堂嗰度啊，大啲嘅即係廣東省嘅地方嚟喎。呢度係廣州市嘅。也就僅此而已啦，唔似有啲地方咧整到咧鬼咁大。我哋去過三水都要比佢，但係中山都要比呢度大得多。呢度咧冇錯啦，就係德政北路。但係其實咧，如果要去德政中、德政南咧，係幾麻煩嘅，因為嗱前邊就係東風路，車來車往，要行過人行天橋咯，好遠嘅。不提嘅就係對面原來都有得飲茶喎，仲有個做尖嘅地方喎，達信大廈咁，同埋呢度附近都係好多部門，譬如話統計局啊、檔案局啊嗰啲賣設備嗰啲地方咧，賣嗰啲檔案盒，因為我之前做會計咧係需要專門過嚟呢度賣啲檔案盒啊嗰啲咧，佢要用呢啲特殊嘅材料，冇咁容易腐爛同埋俾蟲蛀㗎，咁啊係一定指定要過嚟呢度買。如果唔係咧，3、5、7年就爛咗唔掂㗎嘛。咁啊後尾先至會有其他啲廠牌做咩德力啊嗰啲，我哋後尾先買嗰啲。但係如果國企嗰陣咧，阿主管咧都係帶我哋嚟呢度買嘅啫，會有銀行啦好難得呢度仲有做尖喎，應該係新起。就會沿住呢條路繼續行，繼續睇下樹。咁啊繼續行就會差唔多去到越秀北路同埋豪賢路嘅交界，咁我會轉翻個豪賢路嗰個方向過去嘅。你睇下政府部門附近嗰啲樓咧都唔同㗎，你睇下呢啲充電樁就係咁樣就有㗎啦。佢唔似嗰啲又話要落地下停車庫轉到唔知去邊度啦咁嘅，幾多錢係一回事，貴也唔會太貴啊，我覺得方便最緊要係充電。又有銀行啦，如果我冇記錯咧，呢個仲要係建設銀行嘅總行嚟㗎，廣東省啊，唔係廣州市啊，唔知我有冇記錯啊嚇？咧就係呢度嘅，佢就唔似工商銀行啊、中國銀行嗰啲咁低調嘅，呢個咧就面積就大好多嘅。翻嚟到呢度咧，見到嘅樹木因為近越秀北啊嚇，更為舊啦，好多氣根嘅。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啦，已經唔算多㗎啦。喺前邊越秀北路仲多啊。咁喺越秀北路一路穿翻出去咧，又可以去翻小北路喎。咁前邊就叫東照大廈。今集影片隨住我行完法政路，亦都係時候結束啦。咁啊，法政路可以睇嘅嘢並不太多，因為大家明白就明白啦。咁各位觀眾，如果有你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嘅話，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我會盡快安排嘅。都係嗰句啦，西關嗰啲會快得多嘅。至於西關以外的地方嘅話咧，可能需要少少時間。譬如好似呢一集咁，其實呢幾位觀眾已經留言咗好耐㗎啦。咁但係一樣都係集中唔埋一齊，咁所以先拖延到依家嘅啫。留言俾我，咁啊盡快就會拍攝嘅。最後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啦。